張生係嘛？係你好，你好，請坐。呢張我嘅卡片，多謝。我秘書話你哋係香港人喎。係啊，聽到之後不知幾開心啊！我好耐冇講廣東話啦。呢一位係我係佢太太。張太你好，有咩可以到幫到兩位呢？我就咁嘅，其實我就做生意嘅，咁啊近排就都叫佢賺到啲錢。我太太咧就見到孤兒院嗰啲孤兒好可憐，咁佢個人就好有愛心嘅，就想做翻少少善事，為社會出翻份力。兩位嘅意思係想捐錢？冇錯，我哋想捐大概係1000萬港幣度啦。馬幣。咁多謝兩位先。我想問下，通常嗰啲捐款你哋話嚟點樣用？小朋友最需要嘅兩樣嘢，不外是醫療同教育。我哋馬達同藥廠個熟啲，所以收到嘅善款大部分都係買藥㗎。啊，我哋啱入咗批 CFPM，有冇興趣參觀下 CFPM 咩嚟嘅？呢一盒就係 CFPM 片，一種抗生素嚟嘅。係咪感冒同發燒都可以用？有啲小病就唔使用到佢，因為呢一隻藥比較貴啲，每個 gram 都要6個半美金㗎。哦，咁呢隻藥主要係醫咩病嘅咧？佢主要係醫肺炎嘅，但係氣管炎啊、支氣管炎都好有效㗎。唔該。嚟，老婆。張生張太，咩事啊？頭先嗰個司機啦，邊度請㗎？我唔識佢嘅喎，每次送貨都係 coffee lunch 嘅。唔識佢，俾個電話我。識㗎。張生特別捐錢㗎，唔該放開隻手啊！唔好意思，我哋走先。連嗰個司機都喺度，呢間馬達一定唔簡單。我已經抄低咗佢哋嘅車牌俾國際刑警查緊。咩啊？你屋企開藥廠㗎嘛？咁呢個 CFPM 其實係咪好值錢㗎咧？我唔太清楚，但我懷疑呢盒嘢裏邊根本上冇 CFPM。冇錯啊，其實呢啲高價買低價嘢咧，都係一啲毒販嘅慣技嚟。我會盡快拎佢翻總部，俾佢哋做化驗。咁我翻去睇下林蔭嗰邊有咩幫手。阿生啊，點解你想知道幾多錢嘅？Sorry 啊，我知道案件嘅嘢唔方便問嘅。放心啊，我一定幫你查，查到通知你。係啊，叫佢打俾師傅喎，佢好擔心你。OK， 拜拜。裴天成，點解我打極電話都唔聽 ，call 極你都唔覆㗎？我忙啊嘛，你忙極都仲有時間去飲酒、去溝女啊嘛。你唔係跟蹤我啊嘛？你個秘書有聽我電話嘅？咪得咯，佢都話晒俾你聽我嘅行程啦。你知我真係好忙啦。我淨係想問一句，係咪 game over？可唔可以唔好咁 serious 啊？翻去先啦，今晚過嚟再傾啦。揀屎都中標你就飛歐，我覺得你真係好 cheap。咁你自己話噶嘛，大家成年人，開心咪一齊咯，係咪好正常啫？大家開心咪見下面，唔開心咪唔好見咯。仲有啊，你唔好再拉埋投標嗰件事一齊講，公還公，私還私。咁即係點？我真係趕時間，call 你再傾。我錄咗音。
財建投標嗰單嘢，嗰晚我哋啲對話，嗰啲內幕消息錄晒音。使唔使啊？傳出去，你肯定一身蟻啊！因為我真係接受唔到，我俾人利用咯。我覺得你咧轉咗牛角尖，我最憎俾人威脅。你中意點做就點做啊！反正我對你好失望。天成，天成，情況就係咁，你同我諗下啦，張律師。遲啲再講。馬小姐你好，我係唐可如。我知你邊個，真人靚過相啊！既然知大家係邊個，咁我都直接開門見山同你講啦。唔好咁 old school 啦，呢啲攤牌嘅場面，日日喺電視都可以見到噶啦。總之我唔會，我亦都冇興趣同你爭男朋友。今晚可以瞓得着啦，你走啦。我諗你搞錯啦，我係冇興趣知道你同裴天成嘅私事。我今日嚟係揾你傾公事嘅。有咩公事可以傾啊？如果你手上有證據，證明裴天成係靠你俾佢嘅內幕消息，令簡氏中標，攞到財健藥物公營嘅合約，咁我諗你同裴先生都觸犯咗商業罪行條例，甚至仲觸犯咗防止賄賂條例添。你嚇我啊？我唔係嚇你啊，我只係講事實啫。你可以報警起訴裴先生，但係你唔會因為咁樣而無罪。簡氏亦都一定會出面極力維護裴天成，因為會關乎簡氏聲譽。而你呢？我相信財健絕對唔會姑息一個出賣公司內幕消息嘅員工，所以到最後被定罪嗰個可能只係你。你前途冇咗，輸咗官司，仲賠埋堂費、律師費，甚至仲會破產。馬小姐，你得不償失啦。你講我就要信噶啦。我講嘅嘢你可以唔信，不過你可以打電話俾你嘅律師噶。我就覺得多一事不如少一事。裴天成叫你嚟噶？兩個人嘅關係，如果靠威嚇嚟互相維持嘅話，咁就冇意思啦。我只係唔忿氣啫，冇咩話忿氣唔忿氣嘅。喺感情裏面，只有願意同唔願意。OK，你贏。你明知佢係咁嘅人，點解仲跟住佢啊？郭 Sir，我哋揾到個司機未？揾到個車，但係揾唔到個人。至於馬達仲查緊，未有發現。喂 Agent Kwok，山啊，查到啦！你嗰隻 CFPM $6.5一 gram。好，唔該晒。阿山，發現報告出咗嚟，嗰隻唔係 CFPM 嚟，一齊去睇下。Yes sir。Madam，我都係受害者嚟㗎。馬來西亞警察問完之後，又輪到你哋國際刑警問。我哋一走咗，你就去報警，有冇咁巧啊？
你基本上喺度洗黑錢，用高價買低價藥，係咪？我真係以為嗰啲係 CFPM 嚟㗎，邊個會估到係個會計同間藥廠夾埋？依家個會計夾大師徒走咗佬，間藥廠老闆又失咗蹤，我哋啊都損失慘重㗎，咩啦？ Captain, the pharmaceutical factory. We've been there. Nothing left. Ai 估唔到你哋玩自爆啊！自己嚟報警。佢俾嘅口供完全冇漏洞，我哋一啲指證佢嘅證據都冇。有證據有咩用啫？只要每次有新嘅人證、新嘅證據，個證據就會無端端唔見咗，人證就會突然間消失。可能有人喺幕後操控。我同郭 Sir 都係咁樣覺得。我哋懷疑佢哋幕後黑手係香港人。不過你覺唔覺得好奇？我覺得自從你嚟咗之後咧，好似有人暗中咁幫我哋咁。你係講緊張字條同槍手？喂，郭 Sir。OK，thank you, sir。發生咩事啊？郭 Sir 話有人用咗犯人張信用卡買機票，我哋可能真係可以揾翻佢。郭 Sir， 知道。凌峰，郭 Sir 啱啱打電話嚟，話有人又喺酒吧用犯人張卡。你睇下。我知間酒吧入邊，上車。好。係，我想問下你咧，頭先係咪有人用一張卡主叫范嘅信用卡嚟埋單啊？Hi, handsome. Looking for me again? I will let you go this time. 嗱，我想問一問你，你嗰張 credit card 點得嚟？ What about I'll tell you in date? Okay. My friend, he picked it up while he was fishing and then he sold it to me. 喺邊度執到？ I think is that the Kampai River?我諗個女仔講大話，我嚟過呢度好多次噶啦，呢度根本冇人可以喺度釣魚。下游，如果飯係真係跌咗落河嘅話，佢應該係飄到下游。我都去睇過噶啦，下游嘅河面好窄嘅，而且水流好急流，根本冇人可以喺嗰度釣魚。你係咪沿住水面岸邊去下游？呢條河嘅下游有一條暗道，會分叉一條水道去樹林另外一邊，用眼睇唔到，嗰度嘅水流慢啲，可以釣到魚。咩度？呢度有燒過柴嘅痕跡，代表人留過喺度，可能犯人就喺裏邊。落去睇下。你哋個朋友失蹤咗幾耐？都有10日噶啦。如果佢真係喺入邊嘅話，我諗你哋兩個要有心理準備。你唔好亂咁講嘢，係咪佢冇事？
Madam，真係佢，翻嚟，Boss, Dad. 阿林欣啊，我諗醫院咧有警察，你唔係好方便啊。咁你記住，你爭我錢。林欣，唔該你。凌峰，高 Sir 佢哋就嚟到，你真係唔走？我等飯嘅冇事，我先走。Doctor, how is he? Just got some minor injuries, and he's dehydrated, nothing critical. But the drug test came back positive. Sir. 凌峰，唉 ，Don't move！ Madam，你做咩啊？我講過噶嘛，我一定要拉到你。你搞咩啊，珊？之前一直話拉佢，而家又幫住佢。范麗佢而家未醒，講唔到真相俾我哋聽。雖然凌峰係通緝犯，但我相信佢係清白。如果真係要拉嘅話，我希望親手拉佢。Can I please have your handcuffs？ 證明到你係清白之後，我親手放返你。No, come down. 我唔想啊，我唔想打六針。Come down, Mr. Brand. Please, no. 我唔打六針啊 ！No。翻出嚟啦，唔使驚啊，知唔知啊？凌峰 ，You're under arrest。發生咗咩事 ？What's going on？ 佢話我涉嫌販毒同埋意圖謀殺你喎。郭 Sir， 你哋拉錯咗人。范毅，嗰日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嗰日我仲俾阿 Max 綁住喺木屋入邊，我見到你哋嚟救我，你哋互相駁火嘅時候，我係咁掙扎，諗住想走。Welcome your inspector. Max。呢個時候，我見到有個毒販中咗槍，呢把刀就跌咗喺我面前。咁我就趁佢哋唔為意嘅時候，我即刻解開咗自己，仲跳咗出去出邊匿埋。喺草叢度，我見到有個死咗嘅手足，所以我就執起咗佢支槍同避彈衣，諗住同班賊繼續駁火。但係去到最後，我已經冇晒子彈，我一個人匿埋喺草叢入邊，對面火力又強勁，我當時乜都做唔到。過咗一陣，出邊槍聲停咗之後，我就出去睇下有冇人。出到去樹林，我一個人都見唔到，淨係發現瞓喺地下嘅全部都係警察。但係喺河邊有一個人，好似凌峰。我想過去睇清楚啲，佢就轉身開槍。凌峰開槍嘅時候，佢根本唔知道我係邊個，佢嘅眼神迷迷糊糊咁，我就知道佢係俾阿 Max 打咗毒針，神志不清。佢以為我係毒販，所以先開槍打我。你點知佢俾人打毒針？我被 Max 捉到嗰陣，我偷聽到嘅。你中咗槍之後，明明跌落河噶，
點解又會捉翻你上嚟嘅？其實我都唔知。我跌入去河入邊嘅時候，本來以為自己死梗，係嗰個 Max 拉我上嚟，將我韞喺山洞入邊。咁點解佢哋冇殺你，仲將你韞住？我聽到佢哋講，有個手下懷疑係臥底，佢哋想利用我去引佢出嚟。Captain Go, his confession seems credible. I'll have him give you a report. Please do. 阿峰，sorry 啊，搞到你變通緝犯。我同你 say sorry 差唔多，我開槍打你。大家都冇數。但你話㗎，第時唔好肥我啊！等我好返，我哋一齊返香港。不過返去香港手尾長啊。阿哥，咁你幾時會返香港啊？食咗咩啦？飛機咩啦？我哥冇事啦。阿頭都冇事啦。好嘢啊！哎呀，關二哥，係唔該晒，唔該晒。唔怪得知你叫300啦，你真係好白啊！總之封信同阿頭冇事，你話八卦又好，八婆又好，冇所謂。唉，但係封 Sir 可能都仲有啲手尾跟。范大哥證明我阿哥嘅清白，仲有咩煩啊？佢係冇勾結毒販，冇殺人，但係佢有拒捕、襲警同埋逃獄咧。即係話你哋警察仲要捉我阿哥啦？喂，阿雪，哎呀，阿雪啊，阿雪，開槍打我啊！先，咩事啊？有兩個反持行劫，有伙計 open fire，呢個反仲有槍。我做嘢先。好，唔該晒。九龍灣街頭出現喪屍。今日下晝1點左右，有2名匪徒持械行劫，警察及時趕到，雙方駁火，匪徒中槍後倒地，一直大笑。警察，我要放低武器，放低支槍。警察，我要放低武器。放低槍。金鋪劫博呢單 case 明明重案跟緊噶嘛，關我哋 MB 咩事啫？90%同毒品有關啦。冇錯，康 Sir，仲同 Yaba X 有關。兩個犯，一個喺醫院，一個喺羈留室。血液分析佢哋食過毒品，但係成分係乜嘢？化驗報告咧係未出，但係佢哋嘅行為咧係好似食咗 Yaba X 咁。康 Sir， 咁會唔會同聽有關？同埋呢一隻嘢係咪真係 Yaba 2.0啊？現場啲伙計話佢哋兩個啦，當其時嘅行為好古怪，甚至中咗槍都好似冇痛嘅感覺。哇！咁咪即係 Walking Dead。總之我哋要盡快喺呢兩個犯嗰度攞到佢哋嘅口供，睇下幕後拆家係邊個。如果唔係死得人多。Yes sir。喂。OK。同我去羈留室。Yes sir。究竟發生咩事啊？佢入嚟嘅時候仲好地地嘅，點知突然間自己猛咁冚頭埋牆。我哋開咗閘嘅時候，佢已經死咗啦。流咁少血，冇理由咁快死㗎。似係 OD 喎。你求神拜佛，醫院個犯唔好有事啊！康 Sir， 醫院個犯死咗。我唔理你哋唔瞓又好，唔食又好，同我抄個拆家出嚟啊 ！Yes sir。Yes sir。份量咁少，做唔到 sample 嘅喎，我驚驗唔出㗎。就因為份量太少，連我哋化驗師都冇信心，所以先嚟煩你啫。邊隻啊？你即管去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康 Sir。好啊，我盡力而為。我而家攞去驗。唔該晒喎。
我有緊要事揾翁生。佢哋遣返凌峰返香港。佢通緝令已經被撤銷咗啦，但佢仍然都係非法入境。你啊，唔使太擔心佢，好好地養好個身體。郭 Sir 已經幫佢求咗情噶啦，佢已經唔需要被扣留，可以自由活動。咁真係冇事啦。咁范太太啊，幫我切個生果得嘛？我想食蘋果。邊個話俾你聽我食飯？你唔認唔緊要嘅，你嘅手已經出賣咗你啦。歡迎食果。喂，阿生，劉 Sir，一陣間我所講嘅嘢唔可以有人聽到，明唔明白？好，我出去講個電話先。劉 Sir，你可以講。NB 嘅康 Sir 已經喺我隔離，跟住你聽到每一句說話都係高度機密。Understand? Yes, sir. 拜拜。做咩？係咪凌峰嘅事出咗咩問題？你冇諗太多嘢。我洗個蘋果俾你食。嘿，張支票你嘅，唔該晒。呢個送俾阿叻，你真係要走？我梗係要走啦，非法入境者嚟噶嘛，佢哋要將我遣返香港噶。咁你幾時再翻嚟？等上司安排啦。你話幫我捉個聽？咁雖然我唔喺度啫，我都係幫到你手嘅。點幫？哇！呢個光哥。我都俾阿聽害過，仲夾埋職添，而家已經貨色啦，我可以幫到你嘅。你唔幫我捉我聽，我自己捉。誒，林英，喂！我認為你咧，就應該同國際刑警合作。如果你自己去捉阿聽，唔單止你有危險，連阿叻佢哋都會有危險。你唔好喺度假仁假義好冇啊！我習慣俾人利用，要用我哋嗰陣時就當我哋係寶，用完我哋當我哋係垃圾。唔係我知你覺得我而家呢一刻翻香港係好冇義氣嘅，但我真係冇計嘅。如果你想留低嘅話，你一定可以。喂，佢哋唔扣留我，已經係好大嘅酌情權啦。我係一個警察嚟，我唔想麻煩到香港嘅警方，亦都唔想麻煩到國際刑警，你明唔明？咁我唔會再麻煩你，我唔使你幫我搵阿聽。仲有啊，阿叻唔係要呢啲啊，佢係要阿聽啊，你明唔明啊？喂，冇講住啊！喂，同我誒，讓開條路，讓開條路。誒，唔該，後啲，讓條路出嚟啊！係，後啲，近翻少少。係，唔該，讓開條路啊！麻煩合作下。唔該。啊，小姐，解生叫我嚟接你嘅。你等等我。唔該晒。方 Sir，停低講兩句啊，方 Sir。點解啲毒販會放走個封場嘅？係咪警方俾咗贖金啊？我哋警方一定唔會同所有毒販咧係進行任何交易嘅，暫時係無可奉告。大家好。方 Sir，點解毒販會綁架范 Sir？依家又放佢噶？范 Sir，係咪你私底下同毒販有交易，所以先放你走啊？我只可以講，如果唔係方 Sir 同 Madam， 我冇辦法翻香港。各位傳媒朋友，我哋遲少少咧會開一個記者招待會嘅，暫時無可奉告。唔該晒啊！凌峰，我係重案組警司劉志輝，你涉嫌襲警、拒捕、越押潛逃，而家正式拘捕你。阿 Sir，究竟咩事啊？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你有係你哋冤枉我哥噶，而家你哋又要捉佢。你所講嘢將會作為情況直觀。
阿范嘅，幫我睇住阿少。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逼，唔好逼，唔好，查後啲，查後啲，唔該，合作啊，合作啊。咁佢哋點講啊？俾唔俾凌峰保釋啊？佢有血壓前科，唔樂觀。唔樂觀，唔使擔心嘅。其實唔樂觀即係代表仲有機會啊！佢都已經打電話俾律師啦，所以要相信佢嘅律師。放心啦，阿生，你冇事啊嘛？我冇事啦，你唔使擔心我。擔心死我同簡生啦。啊，係啦，我同你介紹啊，呢位係 Martin，刑事官司佢好熟噶，你可以揾佢幫手。保釋凌峰就靠晒你。好，聽海瑜講，佢曾經越押潛逃，我怕保釋金會好高。錢唔係一個問題，你放心。好，咁我盡力而為啊。咁我帶佢哋去辦手續。行啦。你睇下你啊，個樣咁愁，係咪冇食嘢啊？我真係唔肚餓啦。佢哋兩個都冇食過嘢，不如去買啲外賣啊？好啦。估唔到每一次問你中意去邊度食飯，你都會嚟茶餐廳。因為你咯。點解？我記得喺中學嘅時候，所有嘅同學都有私家車接放學，就係得你一個會趕走司機陪我一齊逼小巴坐巴士，亦只有你肯陪我一齊嚟茶餐廳食飯，同埋陪你失戀呢？你記唔記得啊？中學嘅時候你失戀唔開心，話要嚟呢度食西多士，你一次過食咗6個，差啲食到嘔啊！你仲記得啊？你都好耐冇陪我食嘢咯。你唔好咁小氣啦，我而家咪陪你補償翻咯。咁我條數幾時補啊？簡生，你夠唔係啦，約個靚女食飯都唔約我嘅。你呢個笑話要講幾多年幾多次你先唔厭啊？咩？我成個月冇見過個女，想同我女食餐飯嘅噃。啊，真係。我而家就同你坐近啲，成晚陪住你食餐飯。唔好喐，呢個場面難得一遇，要影幅相。1、2、3，睇下。Martin 啊，佢哋話凌峰保釋咗。發生咩事啊？等等啊，我去個洗手間先，好快翻嚟。上車先啦。今次嘅計劃，我哋初步好成功，尤其係生你個律師好硬淨，逼到我哋要俾凌峰保釋。Thank you, sir。不過咧，我就驚 MB 嗰啲同事會懷疑喎，有件事係犯危。我都驚佢太緊張，你影響我哋嘅計劃。越多人緊張，可信程度越高，即係代表我哋嘅計劃更加容易成功。康 Sir， 你場大龍鳳開波啦喎！范大哥，我哥點解仲未翻嚟嘅？放心啦，佢哋俾你哥哥保釋，就代表有機會。我哥翻嚟啦，點解淨係得你哋嘅？我哥咧？呢一張係搜查令，我哋入屋搜查。你哋跟咗我哥咁耐，仲唔了解佢咩？我哥係清白噶。阿雪啊，冷靜啲先。38，阿峰嘅 case 係重案組跟緊噶，點會變成由你哋查嘅？佢哋揾到封 Sir 喺差館嘅私人文筆入面有一部手機，
入面有封 Sir 同佢毒販嘅通訊記錄。點會有可能啊？阿頭，我哋都唔信，但係我哋收到 order。算啦，我哋都係俾佢哋入嚟啊，佢哋都係照 order 做嘢啫，橫掂都唔會揾到啲乜嘢。Sorry。阿珊，究竟發生咗咩事？我唔係太清楚，但我聽阿柳 Sir 講話，佢哋懷疑凌峰同啲毒販有聯繫，所以會同 MB 聯合調查佢。咁你帶我去揾康 Sir。翻嚟，你同我都係警察，你應該好清楚，其實單 case 一日未完，佢哋唔會同我哋講任何嘢。咁我哋去揾柳 Sir 咯。我知你好想幫佢，但你咁衝動，你救唔到佢。我自己去揾佢哋。翻嚟，你冷靜啲。你之前出咗事，你知唔知道？如果你想復職嘅話，你已經過心理評估。你有冇諗過，如果你出咗啲咩事，你可能會 pass 唔到。pass 咗今日點樣啊？你話我知啊？pass 咗可以救凌峰咩？我俾你聽佢哋禁錮嗰陣，日日俾佢哋虐待。如果唔係凌峰衝動，寧願俾你哋通緝，都逃走出嚟救我。如果佢而家唔係咁，我可以翻嚟咩？而家凌峰出咗事，我而家可以做啲乜嘢啊？你冷靜啲，翻嚟。嚇鬼死人咩？做乜咁黑都唔開燈啊？你做乜翻嚟嘅？喂，呢度我屋企喎，我係你阿媽喎，我做乜唔翻得嚟啊？咁你成個月去咗邊度啊？旅行。喺邊度旅行啊？菲律賓。我睇你根本就唔係去旅行，你去賭錢。冇。咁你點解唔聽電話？電話跌咗喺沙灘。哦，跌咗喺沙灘啊！做咩啫？嚇你好日都唔翻嚟喎，一翻嚟就好似審犯咁。我係你媽嚟噶，黐線！唉。靜靜被抱緊，不懂得你的心，你我不必配襯，默默地轉身，兩顆心在陌生，親密似幻覺，迷離撲朔，我不要弄真。
怕入戲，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一直努力忘記你，當一切未發生，日出夜轉，轉不開對你依戀，留守離開，從未說道別話，怎解脫付出保存，誰亦有心聲不想揭穿，為何投入過的恩愛伴